你想點啊？我哋要打到牛鬼蛇神，破除迷信，破除迷信。黐線咩？你大寶？我唔係大寶，我已經改咗咩叫前進，我而家要清算你。你個死仔！你話我係你爸爸嚟啊！我同你劃清界限，我係保安紅衛兵第5小隊前進，不愛爸爸，不愛媽媽，只愛國家。我哋係毛主席嘅兒女。毛主席，你仲記唔記得邊個養到你咁大啊？哼，老狐狸，睇你肚滿腸肥，簡直就係資本主義嘅罪證。肥都有罪咯！你呢個毒草，你呢個騙子，頭先收埋啲咩喺後邊？好交出嚟咯！你哋唔可以攞呢個情！你亂講，我哋打爛佢！唔係，你哋唔可以打爛呢個情啊！點解？講啊！500年前，張天師有個門徒因為心術不正，俾祖師爺趕出師門，但係佢懷恨在心，仲發誓要報復，危害人間。祖師爺為咗除害派嘅大徒弟同呢個惡魔決戰3日3夜。話晒我哋都係同門師兄弟，何苦處處相逼，放我一條生路啊！師命難違，書難從命。經過一場惡鬥，終於將呢個惡魔收入呢個情裏邊。呢幾百年嚟，由佢嘅門人看守呢個古情，所以你哋唔可以打爛呢個情。如果唔係俾惡魔走出嚟，就天下大亂，永無寧日噶啦！唔好信佢講，佢以言惑眾，打爛佢嘅情，破除迷信。破除迷信，戰無不捨，毛澤東思想萬歲！萬歲！死仔，你信我啦，我講嘅嘢係真㗎。胡說八道，呃神騙鬼，攞嚟！攞嚟啊！死仔，而家冇咗個情冇得鬥啦！我哋而家鬥個情咩？我哋鬥你啫嘛！我大義滅親，啱唔啱？啱！嘿！我並非懷疑北京政府興建核電廠嘅科技能力，我亦都唔係懷疑北京政府係咪忽視全港市民生命嘅安全。不過前事不忘後事之師，最近蘇聯發生核電廠漏輻射事件，就唔到我哋唔擔心。啱啊！喺距離香港只有22里嘅大亞灣興建核電廠，起㗎嘛？咁係唔係忽視全港600萬市民嘅生命安全呢？所以，我敦請香港政府向北京政府提出抗議。多謝。我哋支持你啊！主席，各位議員，
本人覺得興建核電廠係象徵着一個進步中嘅國家科技設施，除非我哋希望中國人永遠落後啦，否則嘅話，我哋係冇理由反對建核電廠嘅。核電廠嘅建成對香港嘅繁榮有直接影響。蘇聯核電廠泄漏輻射，呢啲只不過係好特殊嘅例子。難道我哋就可以因噎廢食咩？仆街啊！仆街啦！殺招啦你！阿強，跑架車佢啊！好啊！企議員，企議員，你對鄧議員贊成喺大亞灣起核電廠有咩意見呢？哦，鄧議員佢就嚟退休，退休之後移民外國，咁唔怪得佢贊成嘅，燒唔到佢啊嘛。企議員，企議員啊，你有冇打算移民咁咧？我諗住喺大亞灣嗰度起間別墅。哦，哇，乜你唔怕死㗎？如果大亞灣個核電廠有乜三長兩短啦，我諗死早啲好過死遲啲啊！哇，企議員你真係風趣啊！係咧，聽講話大亞灣核電廠嘅結構出現問題喎。講多錯多啫。哦，企議員啊！係啊，我諗遲下咧，我會同阿鄧議員去大亞灣嗰度野餐，順便參觀你核電廠嘅建設。我諗到時佢會改變主意都未定。好啦，我趕住上去。大川唔該你啊！等死人咯，咁耐㗎。多嘢做啊嘛，頭先係塞車。20萬。20萬、25萬、25萬、27萬、27萬、30萬、30萬、32萬、32萬、34萬、34萬、38萬、38萬、40萬、40萬、45萬、45萬、50萬、 50萬、 55萬、 55萬、 60萬、 60萬、佢哋點同我爭啦？呢個錢我志在必得㗎。80萬、 80萬、80萬、 100萬、 100萬、 120萬、 120萬、 150萬、 150萬、 180萬。 180萬、180萬。喂，好啦好啦，做善事啫嘛，咁搏命做咩喎？180萬第一次，180萬第二次，180萬成交。好嘢啊，你投到啦！今次嘅拍賣會到此完畢，多謝各位善長仁翁。有咩好睇喎？見到靚女冚冚唱。我唔係睇佢啊，我去問佢咋？你知唔知？每個喺拍賣場競投成功嘅女人啊，佢背後一定有個男人。我過去睇下佢係邊個。點解你喺度 Hi Stephen， 阿 Cat 啊，係個美國嘅同學。Hi Stephen。你好。喂，你唔介紹你女朋友我識 ？Mabel 啊，衰仔。我冇聽錯係嘛？你頭先叫我咩話？衰仔咯，老豆都唔叫聲 Stephen。老豆啊，我點知可唔可以父子相認啫？你話出去滾嗰陣，唔好叫你做老豆，當你係朋友噶嘛。Mabel 係正當人家嚟㗎，你唔好亂講嘢啊！哇，咁不幸啊！正當人家都識到我老豆啊！佢識我一陣，冇話佢結咗婚㗎。喂，睇佢身材，冇理由冇老過我㗎。我話我冇再結婚啦。先生，唔該你簽收啊，多謝你嘅善款180萬。好啊，喂，簽名嘅老豆。關我咩事啊？哦，個情我幫你買㗎嘛。你個衰仔，使你自己錢咋？當你預支遺產啦。使一工錢都未定啫，點知你喺出邊生咗幾多個？咁你要提醒我啦，我以後搏命生分薄啊你。睇下你啊，簽個名都手震，近來適要過度咧。喂，無端端走翻嚟做咩？俾人趕出校？你捐咗成間圖書館啊！就算我溝咗教授老婆都冇人夾啦。冇陀衰我母校啊！喂，呢件咩料嚟？酒後糊塗料咯。我硬係覺得你成日都掛住舊時係四姐嘅啫。邊個四姐？就係你個奶媽。喂，翻屋企住得啦，唔好住酒店啦。好啊。喂，走得未㗎？老豆叫我哋翻屋企住喎。咁唔使去 check out 啊？check 咩 out 啊？間酒店我老豆㗎，行啊。
天真，天真啊！阿嫲咩事啊？去睇下邊個嚟咗。咁大陣香水味，唔使問，家下阿爸帶埋隻狐狸精嚟咗啦。細路女唔好亂講嘢啊！快啲扶阿嫲出去睇下啦。哦。啊！媽媽，唔該，攞入去。媽媽，天佑，哥，嗨，媽媽，媽媽，哥快啦！哇，高咗咁多啊！天佑啊！嚇一落機你去咗邊度啊？去揾老豆啫嘛。今朝你去咗大嶼山食齋啊？係啊。老豆媽， Auntie，阿嫲，我都話咗個狐狸精嚟咗嘅啦。唉，細路女唔好亂噏嘢，叫人啦。嗨，嗨，乖，嚟坐。天佑啊！嚟。Sorry， 我唔記得介紹添。嫲嫲，呢個我女朋友，我嫲嫲。媽媽，我細妹。我女朋友啊，唔叫啊？嗨，嗨，阿嫲，佢似唔似我哋以前嗰個四姐啊？又幾似喎？天佑啊，邊個四姐啊？四姐啊？四姐，老豆，四姐係我哋以前個工人哦。係。工人？喂，揸住佢啦。天佑，你帶咗啲咩翻嚟啊？唔係我㗎，係老豆㗎。嗱，俾翻你啊，老豆。喂 ，short 㗎你啊，百幾200萬㗎。我睇呢樣嘢唔係幾乾淨啊，不如揾人翻嚟睇下把啦。屌咗佢咪得咯？佢屌你又得，屌！阿媽你放心啦，我聽日去風耀軒嗰度揾阿李伯翻嚟睇㗎啦。我唔係想知道佢嘅年份，我係話嗰樣嘢都唔知係乜，想揾人醒醒佢啊！我識得個法師好叻嘅，我名都係佢改嘅。哇，咁都仲咪叻啊！收聲啊你，多口。喂，係啊，快啲叫佢嚟啊，費事阿媽擔心啊。喂，我哋上房先咯。一陣先啦。唔好啦，上房先啦。天佑啊，你個女朋友啊，做咩成日都話要上房㗎？哦，佢肚痛啊，成日要去廁所啊。哦天真啊，嚟陪姐姐上去廁所，嚟，嚟上去先啦。去廁所嚇。喂，呢啲嘢正啊，唔係你估啊，我落機到而家仲係腳浮浮啊足腳。浮浮。喂，咩事啫？係關你咩事啫？快啲打電話啦！陳生，你冇事啊嘛？冇事，點解啲地氈咁滑㗎？你自己話嘅，揼啲滑石粉喺地下，等啲菜線入嚟啊嘛。啊，醒目！一陣贏咗嘛，請你食飯啊！陳生，今日有咩貼士啊？你跟咗我3年，仲問我攞貼士？你有橫財命嘅，就唔使跟我3年啦。嗱，話你聽，賭馬呢樣嘢咧，係要有頭腦、有專業知識嘅人做嘅。你都有嘢做，得閒就打開塊鏡，將自己化靚啲。因為我炒你魷魚之後，你可以出嚟撈嘛。陳生，有咩啊？係黃經理問你攞貼士㗎。吓？嘿，早啲出聲嘛！黃經理問你話佢聽，第一場1拖4、7、9。不過如果林導師打嚟，你哋講啲堅啲嘅，1拖4、7、8、9，三重賽加埋11、12。哇，咁咪即係全部買晒？仲有啊，最緊要今日賽馬日，東主要集中精神跑馬，任何人揾我都話我唔得閒。 8號馬金波羅，你點睇啊，彪叔？唔使睇，羅有白印，比那有岸，葫蘆骨發大，兩眼無神。呢一馬贏得我吞咗佢。又係嗰幾句。陳生，我都話咗你唔得閒噶啦。出去啊！大佬，係咪亂槍掃射啊？唔好啊！佢係你老豆啊？咁益佢做咩啊？用刀劈佢！係大佬啊！大佬啊，有事慢慢講啊！呢條仆街啊，點紅點綠，叫我老婆拆門而櫃改槍位。專夫人係邊位啊？大波真啊！吓，咁佢咪照足我教佢咁做啊？佢就照到十足啊！由嗰日開始，我出去滾就瀨嘢，賭車就輸錢，放鬼你俾人走數，開外圍俾人爆廠。大佬唔關我事噶嘛，係專夫人要我想辦法整到你改邪歸正啫嘛。改你老母！大佬啊，公司話有條3穿4過落隻金波啦喎，使唔使補飛啊？叫佢哋等陣。大佬，我睇風水唔好嘢啫，我賽馬好犀利噶，真係好犀利噶。咁你話俾我聽，呢場8號馬金波羅你點睇啊？
金菠蘿。放手先啦。唔該放手。金菠蘿嘛，呢只馬囉柚有白印，比乸有汗，葫蘆骨發大，雙眼冇神。呢只馬贏得話，我吞咗佢。後馬寶馬女幾錢啊？130萬到啦。咁你唔使吞馬啦。如果跑咗出嚟，你吞槍啦。乜玩咁大啊？咁你又唔使驚，我陪你啊！你吞咗槍，我呢度走佬，我都唔使知撈噶啦。開大啲嘅電視機。哦。呢場賽事集網打開啲馬出得相當之齊㗎，正先啲咁多咧就係3號馬廣一威，跟住咧7號馬香港緊，或者8號馬金菠蘿亦走得非常之接近啦。天王巨星啊，勝利計劃啊，嗰啲係咪喺晒後面㗎？零丁丁一隻包尾咧就高漲波，8號馬金菠蘿咧走勢非常之勁㗎，拱啊咁啊過咗隻香港緊，跟住過埋隻廣一威添啦。哇！金菠蘿而家帶頭啦，唔通金菠蘿今次有機會爆冷？但係金菠蘿嘅騎師走勢好似唔係好規矩咁喎。喂，你做咩啊？有勝利計劃啊！落翻嚟，翻到嚟！喂，大佬啊！你睇下金菠蘿嘅騎師做咩嘢？勝利計劃，哇！金菠蘿騎師墮馬，哇！墮馬！邊啊？後邊成紮馬走埋一嚿啊！我哋睇翻前面帶頭嘅邊大佬，金菠蘿呢條攬我哋嚼緊佢啊！如飛沙上啊！就嚟衝過終點啊！第一名過終點嘅係10號馬天王巨星，第二名嘅金鑰匙，第3名嘅廣嘅威，第4名嘅咧就係9號馬勝利計劃。你喺度做咩啊？算你一場造化。我啱向住沙田個方向，用我獨門氣功將個騎師拱咗落嚟。有冇聽過中國大師同我唔同門派驗身？佢發功可以影響到澳洲咁遠，我嘅功力就唔夠，啱啱影響到沙田啫，隔個海啊，快活谷都唔掂啊！啊，你真係有運啊！咁犀利啊！你見唔到個墮馬咩？係，算你好彩啊！呢啲係繩嚟嘅嚇，以後逢親跑馬，我都會嚟揾你噶嚇。百通全能居士，扮咩嘢啊？Mabel啊，有單生意介紹俾你。係？哦，咁我即刻嚟啦！又保持得幾滑喎。咪咁啦，喂，佢大把錢㗎，可以甩心啲啊。係，你同我定，同佢分身家得啊。大川啊，呢位就名聞東南亞嘅全能居士陳百通先生啊。你好，做咩咗？喂，佢係居士，佢咁後生有冇料㗎？你放心啦，佢響當當嘅人物好有料㗎。奇生，深呼吸睇下。憑我咁多年氣功嘅經驗感應，你今年應該有血光之災。唔會啊話，我又冇得罪人。唔係講嗰啲。咁你年初你咪割個膽石咧？哦，咁啊係啊。最近割埋痔瘡。你真係不愧為大師。唔好講咁多字，我哋上樓睇下個情先啦，好嘛？請。去啦。邪，認真邪。大師，咁點算啊？呢件嘢冇理由未入土為安嘅喎，劫數。乜情都要入土為安嘅咩？我唔係話個情本身，我係話情裏邊嘅嘢。個情入邊冇嘢。你睇到就唔係污糟邋遢嘢啦，呢係用慧眼先睇到嘅。唔怕同你講，呢件嘢好兇猛。好猛？咁點啊？不過你有運，只要本大師同你作法，包保你平安無事。仲唔請大師幫我哋作法？好啊好啊。咁你哋出去先。快啲出去啦！唔該你。啦。冇問題，包喺我身上。唔該。喂，等陣。天地玄黃，宇宙洪荒，寒來暑往，秋收冬藏。念完千字文啦，咁啊念下辟邪經先。切忌門外來偷聽，或者法力灌耳就影響神經，黐線害到自己，就家人都要孤零零啊！哇，真係有料喎！如果唔係，使乜介紹俾你喎？行啦。
你有錢佬真係過人，百幾萬買咁嘢，買個屎坑有得坐下，買個咁嘢，攞嚟燉煙灰先。哇！乜咁大整蠱啊？邊個？邊個啊？冇嘢啊。唔通食唔慣嗨咗？唔係猛係嘛？咁多古怪嘢。咩料啊？大師啊！咩事啊？咩事會做啊？呢樣嘢不同凡響，唔緊要啊。我先落到靈符鎮壓，然後咧翻去開壇作法，7/7/49咧就功德圓滿啦。咁唔該你喎。幾時咧？呢嘢冇價，慢慢同你計啊。麻煩你喎。啲鬼妹仔係真係姣㗎，頂佢唔順。Stephen， 我唔該你以後叫 uncle 啊 ，Stephen。Uncle， 有冇袋啊？袋？冇啦，我好耐冇用。吓？乜你屋企唔倒垃圾嘅咩？垃圾？你話咩袋啊？係啊，垃圾袋啊！你以為咩啊？冇。垃圾袋又話有喺下邊廚房。下邊啊 ？Thank you。直頭引人犯罪，真係攞命，心都邪埋俾佢咁。喂，垃圾袋。唔該。喂，間房都執得咁乾淨咯，你做咩又打掃出去喎？費事你纏住我咯！你以為我放過你咩？哎呀，好啦，嗱，係都沖乾淨個涼先。OK。天佑啊！仲唔嚇到你？你好衰啊！咁樣嚇人哋好衰噶，你驚啊嘛！嚇死你！追我啊！天佑啊！仲唔嚇死你？你唔好以為匿埋得啊嚇！俾我揾到你就知味道啊！
sorry 啊！如果唔係我即刻翻美國㗎。做咩無端端冇晒燈㗎？係咯。啊 ，Kate 姐，阿 Cat 啊，點解你嬲爆爆咁樣嘅？天佑咯，佢扮鬼嚇我啊！哎呀，大唔透啊！佢咁抵死，我哋可以扮鬼嚇翻佢㗎。我有好多面具啊，行啦，你。天真，天真，仲唔嚇翻你？哎呀，咁抵死係嘛？你踢死我啦！喂，嫲嫲，好痛啊！做咩揾啲咁嘢玩啊？我見你哋玩得咁開心咯，咁我咪玩埋一份咯。鬼知你會踢到咁大嘅咩？對唔住啊，嫲嫲。你點啊？嫲嫲冇事，好彩我學過氣功咋。如果唔係啊，真係命都冇啊！哎呀，嫲嫲，你點啊？唔好玩啦，阿哥踢親阿嫲啊！除咗個面具啦，老豆，仲扮嘢。連你老豆都癲埋一份啊！咁容易嬲㗎？咁啊，返入房咯。由佢。喂，唔係咁小氣啊嘛？咁點算啊？唔好啦，返上房咯。出貨啦！出貨啦！哦，快啲啊！爽啲啊！爽啲啊！快啲！快啲！爽啲啊！快啲啊！同志啊，呢個祁大村議員住喺邊條街㗎？行啦！仆你個臭街！仆你個臭街！呢條街名咁得意。唔該，借名唔該，唔該借名，唔該唔該借名。快咗！攞翻嚟啊！去邊呢？你做咩啊？天橋唔准行嘅。對唔住，車死你啊，肥佬！係對唔住啊，唔該唔該，對唔住啊。高嘅，做翻多少安全措施先。喂，你正話係咪喺上面跳落嚟㗎吓？冇啊。冇？我明明見你跳落嚟嘅喎。你跳俾我睇下。喂，你去邊度啊？
仆你個臭街！咩話？仆你個臭街啊！有冇身份證？梗係冇啦。冇。唉，有。攞嚟睇下。哇！長城特警，猛料啊，表叔！叫我表哥啦，我要去仆你個臭街揾祁大川。不過表哥，企員住喺山頂度喎。唔好講咁多啦，點樣去最快？坐我嘅車啊！嗯。小心揸車啊！係嘅，表哥。表哥，祁議員就係住喺呢度噶啦。哦，唔該晒你啊！慢慢。喂，表哥，頭先我明明見你擔住把遮喺天橋上面跳落嚟噶喎。見你咁好人，我都唔呃你啦。我全靠呢把遮跳落嚟嘅，送俾你啦。嗱，我教你點用啊。哦，咁點用啊？咁個地方大約係15尺高度啦，咁啊跳下遠啲，跳下高啲，跳下高啲，咁啊成功噶啦。唔該晒，多謝晒。練下得噶啦。係嚟遲咗添。二叔，將佢哋翻入古城之內，翻去修成正果。你得咩？張守一，你祖師爺同我嘅恩怨遲早要解決。今日就算你唔揾我，我都會揾你嘅。當年祖師爺收你入城，因為你多行不善。今日我要替天行道。死肥佬，仲有咩付飛啊？算你好彩。天佑啊，你記唔記得我哋第一次喺車入邊咧？哎呀，呢啲咁嘅痛苦嘢唔好再提啦，我都唔記得咗啦。而家係我痛苦定係你痛苦啊？係咪咧？都話唔好玩噶啦。你點啊？喂，肥佬你點啊？有冇事啊？蕭同志，乜你揸車揸成咁噶？對唔住啊，我哋送你去醫院啦。唔得，醫局我唔去嘅。咁不如送你翻屋企啊？都係唔得，我屋企好遠嘅。喂，你住喺邊度嘅啫？喺邊㗎？好遠㗎。喂，我屋企近啊，不如嚟我屋企休息下先啦。嚇，好唔好啊？好啦。嚟啊！點解唔行前門啫？俾老豆睇到仲得了咩？嚟啊！哎呀，少爺，你點解喺後門入？老豆咧瞓咗啊！啊，得，你自己去瞓啦嚇。哦，嚟嗰度。哇，好重啊！
肥佬唔使驚啊，我去揾醫生。嗱，我去打電話你睇住佢啊。水啊！我斟杯水俾你啊！嚇！肥佬，倒咗水俾你啦。唔該。誒，喂，肥佬，唔使驚啊，我而家出去接醫生嚟啊。唔使咁麻煩啦。你唔麻煩，嗱，你睇住佢啊。唔制啊，我又要去啊。好啦，嗱，你自己唞啦，行啦。唔該晒啊。水啊！仲有冇水啊？水啊！水啊！好口渴咩？梗係口渴啦！哎呀！我條街生。11級靈請天軍，伏夫羅漢現真身，真身！葉速，睇你奈我咩何？葉速，速現形！死肥佬，睇你短咗幾耐？爹哋啊，你做咩咁嘈啊？叔叔啊，你做咩踩咗我隻加菲貓啊？係咯，攞翻佢啦！如果唔係叔叔踩邋遢噶啦。哦，俾翻我，妹，借俾叔叔踩多陣，借俾叔叔踩多陣啦。爹哋啊，佢唔俾翻我喎。搶翻佢咯。哦。你唔好阻住啦！整到污糟邋遢啦！係啦，爹哋仔頭。係咯，快啲瞓啦！喂，借俾我啊！肥佬，冇貓踩啦！今晚唔同你玩啦！老豆，哇，做乜搞成咁啊？個肥佬咧？黐線㗎，佢搞爛晒啲嘢，以後唔好帶呢咁嘅人翻嚟啊！唉，對唔住啊，陳醫生，冇問題，唔好意思喎。唔好意思，麻煩晒。天國近了，你們應當悔改。昔日施洗約翰喺曠野向民眾發出咁嘅呼喚，今日我亦要向在座各位兄弟姊妹們發出同樣嘅呼喚。兄弟姊妹們，末世已經來臨啦！啟示錄第3章第7節話：末世來臨之前，民要攻打民，國要攻打國，地要搖撼。乜嘢啊？冇咁樣嘅教堂嚟㗎嘛。So what？耶穌都要瞓覺㗎。亂咁講嘢，小心入地獄啊！咁啊啱啊，天堂我都冇 friend。仲唔係地要搖撼？喂，你真係聽佢噏啊？主耶穌曾經講過，喺佢再嚟之前，地上必定充滿妖孽，異教邪都會散播壞種子，魔鬼會作出最後掙扎。我實實在在話俾你哋聽，魔鬼會比主耶穌更早嚟到呢個世界。邊度啊？就喺大家嘅周圍，所以係我哋要多啲。你做咩啫？求主耶穌個個都話你魔鬼身材，與我們同在。你仲唔係魔鬼？阿門。魔鬼？喂，玩下啫。同你講下笑啫。正經啲嘛。喂，兄弟。喂，肥佬，
你冇事啊嘛？冇事，想話俾你知，魔鬼已經嚟咗。哎呀，頭先神父講咗成個鐘頭都係呢句啊！唉，喂，但係神父有冇話俾你聽，魔鬼已經上咗你老豆身啊？喂，唔好聽佢講啦，佢可能係異端邪教嚟嘅，走啦。誒，咪走住！我係密宗正統茅山18代傳人張十一。咩叫異端邪教啊？你仲唔認？神父，我懷疑佢係異端邪教嚟㗎。誒，使鬼懷疑啊！佢自己都認咗啦嘛，係嘛？千祈唔好咁講，神父，我同你只係門派唔同啫。十戒中嘅第一戒係除我以外不可有別的神。嗱，肥佬聽到啦，你係冒牌咋，走啦！神父，我唔理有幾多個神，我嚟嘅目的係想話俾佢聽，有隻魔鬼上咗佢老豆身，唔單止佢有危險，佢有危險，你都有危險，全世界人都有危險。唔怕，你唔使驚㗎，因為聖經講過咧，信天主的人雖然死了，也必復活。有呢句嘅咩？有。復活？邊個死都可以翻生啊？主耶穌啊！佢死咗3日，門徒聖約翰嚟到佢嘅墓穴前，發覺耶穌已經離開。當日仲有好多人目睹佢升天添。哦，升天就算係復活啊？咁嫦娥奔月啊、梁祝化蝶嗰啲係點計先啊？你正話講嘅係中國人嘅神話啫。你講嗰啲計以色列人嘅神話啦。啱啊！我講嘅係神講嘅說話。哦，呢啲就係神嘅說話。啊，你本聖經係咁用㗎？喂，佢哋初則口角，繼而動武。唔使怕，我哋一齊禱告，亦為呢位兄弟禱告。天主會賜我哋力量，將魔鬼驅離佢嘅身體。請閉目禱告。面對現實啦，黑埋眼有鬼用咩？神父，不同道不相為謀，我唔夠你講，我走。有事記得揾我啊！喂，你喺邊間廟掛單嘅肥佬？你唔信我哋第日知錯啦。哦。哈利路亞！魔鬼走咗，神父你係有料嘅。唔好咁啊，正經啲嘛。多啲祈禱啦。拜拜，神父。嚟走啦。弟弟都好聲啊！誒，李生，咁早走啊？係，再見。再見。King，咁遲先嚟啊？你早到啫。早都散會啦。係呢，有件事我想請教下你嘅。咩咧？上次開會你同我都反對興建核電廠啊？點解今朝開會你反而贊成起多2個反應堆？我唔需要同你解釋啊，因為事在必行。今次睇下邊個拉得票多。睇下點？係啦，King，同你做朋友真係冇乜安全感。你前言不對後語嘅，我諗你神智梗係有啲問題。哈，祁大專份人以前都唔係咁㗎。都唔知係咪黐線啫？架車咁耐都未嚟啊！係咯。哎呀！死啦！哎呀！老公啊！老公！蛇啊！哎呀！救命！做咩隨皮帶啊？老公，皮帶係蛇喎。到底同咩啫？打人嘅喎，做咩嗌蛇啊？老公，點解會咁嘅？我諗個神志有啲問題啩。頭先我話你神志不清，其實佢自己黐線就真啦。老公，冇睇。大少，你點啊？唔使理我哋啦，你翻去休息先啦。哦。好聲啊！你點啊？
哎呀，睇下你啊，唔識飲唔好人飲咁多啦。你挨陣先，我斟杯熱茶俾你啊。大川，大川，大川。真嘅咧，佢塊面好似變魔術咁，啲肉突晒出嚟，喐下喐下，隻眼仲會發光添啊！有冇咁誇張啊？佢啲擺我都領教過啦。上次我睇個爛鬼情嗰陣時啊，我都俾佢整蠱過啦。哎呀，今次唔係玩噶，佢真係鬼上身啊！唉，好多有錢佬啊，有陣時都怪脾氣噶啦。祁大專嘅情形咧，就反映出兩種心態。第一，佢開始感覺到自己嘅性能力衰退，咁啊對你產生性虐待咯。性虐待？誒，冇錯啦。故此你一定要喺佢嚇你嗰陣時咧，表現得好驚。你越驚咧，佢就越開心，咁咪越興奮啊嘛。咁就易啦，我做起最拿手噶嘛。第二，咁係邊個咧？喂，快啲出去睇下。誒，睇下邊個？大專啊！開門。大專。咁遲開門咧？冇啊，沖緊涼啫嘛。做乜慌失失啊？冇嘢啊。你好驚我咩？係咪你知道咗我啲咩，所以驚我？啊係。我問你啊，真係好驚我？啊係。咁你應該諗到我今晚想點啦？扮啊！過嚟。幫到你噶啦！我扮得似唔似雕啊？哎呀！我同你唔係好熟㗎咋，係啊！唔好玩啦喂！
去咗邊啊？俾佢走咗添。唉，多謝神仙打救。我唔係神仙，我係張十一。嘿，神仙又好，張十一好啦。你唔嚟，我死梗啊！你以為你而家冇事啦咩？吓，仲有事？你知道咗佢秘密，佢唔會就咁算數㗎。咁點啊？而家趁佢受咗傷，你就幫我手。我幫你唔到㗎。呢個係唯一救你嘅方法。你行啦。喂，咁你俾我獎條免褲啊？咁你仲快啲去獎。你阿哥咧？佢死咗啦！佢死咗。睇電視啦，唔好搞啊！我哋翻入房啊！陪嫲嫲睇完電視先啦。唔好啦，天有啊咧。怕你怕你。哇，嫲嫲好大隻獎啊！邊度有呢？又幾好睇喎。哇，嫲嫲好大隻飛機啊！唔係飛機啊，係大蝙蝠啊！呢套戲嘅大結局都係睇唔完噶啦。咁大年紀咧，都應該通下氣。早唞啦。早唞，嫲嫲。咁夜邊個嚟咧？阿水啊，睇下邊個嚟。咩聲啊？爹哋，你做咩啊？你信我啦！有冇搞錯啊？話我老豆係魔，我話你兩個係妖怪得唔得？係啊 ，right？唉，你唔信我就信呢位大師啊！佢話晒都係龍虎山張天師第37代傳人，冇理由點你哋嘅。邊個係張天師啊？邊個啊？唉，同啲後生仔講就嘥氣啦。老太，你聽我講啊，靈朗咧俾隻惡魔所侵，而嗰隻惡魔咧就俾我用靈柱所傷，已經魔力大減噶啦。只要我用菩提金剛指一印咧，佢就露出原形噶啦。唔知你嘅意思點咧？你同我 get out！好嘢，嫲嫲好嘢，唔好嚟硬闖！誒，唔好亂嚟啊！咩事咁嘈啊？老豆。Stephen 啊，佢哋話你係魔啊！嗰個肥佬啊，仲話要用金剛指督你添啊！咩金剛指啊？金剛指係一種名貴嘅衛生紙，唔係一般普通嘅衛生紙，亦都唔係草紙。呢種紙係一種用咗之後會發光嘅廁紙。呢種紙咧就係咁嘅。做咩？唔夠勁，伏魔紙、大力紙、三叉紙、轟天錘。好啦喎你，我有陰陽紙啊，二陽紙啊，有如來神掌啊！喂，肥佬，我冇呢度嘅。我用佛心掌。喂，好咯喎，仲嚟？你唔信我證明俾你睇，佢俾靈柱所傷，心口一定有傷痕嘅，叫佢除衫睇下。好啊啦，係咪佢除咗衫冇傷口，你俾我督翻先？好啊，如果冇我俾你督翻。係啊嘛。嗱，睇下有冇啦。哦，睇到未啊？真係冇喎。冇啦嘛。哎呀！死肥佬，仲有咩好講啊？隻魔一定上咗你哋其中一個身嘅。仲亂噏？真㗎。係啊，佢係邊個？邊個心口有傷痕咪邊個咯？好，俾你睇下，等你死得眼閉。冇咧。哦，咁到你啊。好啊！你嘅相啊！唉，你唔俾我哋睇啫，你都俾個你信得個人睇啊。冇錯啦。好啊，益你。好啊，我嚟。哇，老豆！哇，點啊？點啊？冇嘢，冇嘢喎。嗯。我自己睇。切，如果係摸上你身啊，你有都話冇噶啦。誒，大師啊，傷痕摸唔摸得到㗎？本來摸到嘅，而家但係我幾十歲人啦，你都夠膽搞我啊！阿水，我叫你打999啊，你有冇打到啊？我打電話㗎啦，警察就到啊！嚇，你仲唔死？哇，
香港嗰啲公安效率咁快嘅？呢度有錢佬地方嚟噶嘛？喂，咁走啦！吓乜走啊？唔捉妖啦？第日先啦，我偷渡嚟嘅咋。吓乜偷渡？喂，你冇走喂，喂冇走，冇走，唔係走，唔係走。唔好追佢啦。走遲啲佢死啊！阿老爺啊，啲差人嚟到咁點啊？得啦，叫佢哋走得啦。仲有啊，你有冇再俾個電腦入嚟？喂，冇理由唔見個魔噶喎。冇其他人啦咩？仲有個細女。嚴肅，喂，你做咩？哎呀！哇！哎呀！哇！你做咩啊？好似好冧喎。唔係好似啊，直情好冧啊！啲警察嚟緊啦，趕唔切啦，下次再玩。下次你講好啦嚇，唔好用手拉啊！走。阿 Sir， 咩事啊？阿 Sir， 頭先有兩個人嚟搞陣，搞到烏煙瘴氣啊！而家走咗去嗰邊啊！冇損失啊嘛？哦，冇損失啊！唔該 Sir。唉，唔知點解成日攰賴賴，我上去瞓先啊嘛。早唞老豆。唞下啦。你啊記住啊，以後唔好再俾嗰兩隻嘢入嚟啊。哦。係佢。喂，我哋上房咯。上咩房啊？嫲嫲，我陪你睇電視啊。哦。天真，爹哋，做咩仲唔瞓啊？我聽見下邊咁嘈，出嚟睇下啫嘛。早啲瞓啊！啊，早唞。早唞啦，爹哋。靚妹，快啲，大佬，舉佢上車先啦！呀，爽啲手啦！快啲開車啊！我要趕住翻去節壇同佢驅魔㗎。喂，乜個車正常開㗎？喂！哎呀，大隻啊！喂，肥佬！我話你聽啊，如果個女真係有咩事啊，我實揾人斬咗個死肥佬個頭落嚟當波踢㗎。唔係啊，企員，隻魔真係上咗佢個身啊！摸你個頭啊！如果我妹有咩三長兩短啊，你洗掂個攞一坐啦。天真，天真，天真，祁議員，喂，醫生啊，你哋啲病歷表好似鬼畫符咁，點睇啊？我個女而家到底點啫？祁議員，領錢金大部分正常，點為之大部分？血壓正常，心臟跳動正常，呼吸系統正常，只不過腦電波顯示咩得㗎？哎呀，究竟顯示咩得㗎？你唔好話俾我聽，我個女會變白痴啊！啱啱相反，佢腦電波嘅活躍程度比我所見過任何最健康、最強壯嘅人仲要高好多。喂，你喺度講咩啊？我哋而家仲觀察緊，希望你哋唔好騷擾佢。你哋不如落去餐廳坐陣先。我哋已經抽咗脊髓做化驗，好快有結果啦。咁唔通我哋日日喺度等 Uncle， 聽醫生講啦。係咯。嗱，我話你聽，醫生，使幾多錢唔緊要，我一定要醫翻好個女。我哋會盡力而為㗎。仲有，揾個好啲嘅護士睇佢。馬姑娘係我哋醫院最好嘅護士嚟。嗱，小姐，你好聲睇住佢，半步都唔好行開。醫生，小心睇住佢，有咩變化即刻通知我。你老豆都算黑人憎啦，抵你做水公主啦，瞓啦，瞓死佢啦，瞓到第二世揾個窮啲嘅老豆，咪好似我咁咯，冇錢有命捱，好過你而家有錢冇命享啦。
想揾邊個？肥佬，老老實實，我再問你一次，你住喺邊度？我住喺江西省昂居縣第8鄉。我係問你住喺邊度啊，唔係問你邊度鄉下啊！公安局同志啊，冇時間啦，你俾我出去啦，同我一齊入嚟嗰個靚妹啊，俾魔鬼上咗身啊！你嚇鬼啊！你捉條靚妹係咪想標心先？我想帶佢出去驅魔，我救佢咋？你都忽嘅，信唔信我送你青山啊嗱？你聽我講啦！咦？邊個？喂，唔好開門啊！咩事啊？妹妹，咩事啊？唔使驚啊！有冇見到咩人啊？啊？係邊個？我出嚟啦喎！出嚟啊！同志，小心啊！同係感覺忍唔到添。肥佬，救命啊！金光子，死啊！哎呀！撞死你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唔好望住我，快啲走啦！快啲走啊！有魔鬼嚟啊！快啲走啦！走啊！好啊，你做乜嘢啊？快啲走啊！有魔鬼嚟啊！你哋快啲走啊！快啲走啊！行開啦！哇！而家啲政府院慳得咁緊要啊！對唔住，揾錯。我同佢全無關係，絕對唔識。我揾錯房㗎。令千金嘅病房好特殊，我哋仲未查出原因。我唔該你老實話俾我聽，我係咪需要換醫生啊？我哋準備同佢做腦部掃描㗎啦。你知啦，佢呢啲咁嘅病況。等下個肥佬又捉個天真去啊！到底發生咩事啫？
亂嚟啊！冇開張，冇開張，行開啊！你知唔知我係邊個啊？先生，冇料你。嗱，高件生，乾坤分兩儀，日月照紅光，係。咪揾我嚟搞飛啊！祁議員想保釋佢喎，佢哋喺嗰度。阿 Sir 點啊？點啊 Sir？對唔住啊，祁議員，我哋唔可以俾你帶佢走，因為我哋查出佢係偷渡嘅，所以唔可以保釋。咁我可唔可以見下佢？冇問題，不過最緊要快啲。唔該。想救你個女，一定要將隻魔由你個女身上趕出嚟，先至可以殺佢嘅。點講咧？用靈柱同埋曼陀羅。去邊度揾至得㗎？支靈柱係留喺架車度，曼陀羅喺個情入邊，只要兩樣嘢合併埋一齊咧，就可以殺隻魔㗎啦。咁我哋去揾啦。唔好叫我去啊！我驚㗎。就憑我去捉隻魔？梗係唔得啦，一定要帶埋我元神去先得嘅。點帶啊？記住啊，燒3支香向西邊跪拜，不斷叫我名3聲，咁我就會上你嘅身㗎啦。上我身？事不宜遲啊！如果俾隻魔攞到個情先咧，咁啊手尾長㗎啦，快啲去揾啦！好，你快啲分頭去。誒，你哋落去先啦，我有嘢吩咐佢。我一邊等你。佢好快就嚟㗎啦，伸隻手嚟。喂，你做咩啊？隻魔而家隨時上佢哋任何一個人身，我俾個護身符你。如果你懷疑邊個就同佢揸下手，咁嗰隻魔咧就現形㗎啦。咁好危險，不如我留喺度保護你老人家啦。你係密宗傳人嚟㗎嘛，你怕咩啫？我冒充㗎咋。咪冒充埋呢次咯。唔去得唔得啊？唔得㗎，我畫咗符，如果你唔去，隻手會爛晒㗎。咁你真係害我啫。咪當我害你咯，畫咗咯。喂，快啲啦！你又唔好催我啦。知啦。病急都唔掂啊！8153，揾到啦！嚟照住先。大師位喺車頭櫃仔度啊！你喺嗰度啊！走啦，走啦！快啲！老爺，咩事啊？阿水，有冇見小姐啊？小姐唔係醫院咩？穩陣啲，睇下隻魔冇上佢身先。水伯，陳生，好耐冇見喎。唔使客氣啦。咩唔使啊？握下手嘛。冇得到嘅，點解你手黐立立嘅？正話屎坑塞咗，我揾唔到個泵，我用手挖啦。我都話唔使噶啦。早啲出聲啦！邊個啊？邊個喺度啊？祁議員，祁議員，祁議員，你冇事嘛？祁議員，祁議員啊！
呢次大鑊，搏一搏啊！哎呀，做咩啊？仲想走？放手喎！你想點喎？非禮啊！你想點啊？你做咩喎？話乜你識嗌非禮，即係冇事啊？你知唔知你正話喺醫院做咩啊？乜我去過醫院咩？究竟發生咩事啫？講俾我聽啊！第日先話你知啊。究竟咩事啊？你老豆咧？喺書房咯。書房？企員。哦，我揾到個情啦。個曼陀羅咧？冇嘅。冇咩？等我嚟啊！真係冇喎！喂，唔好理咁多啦。我諗呢啲咁嘅不祥之物都唔好擺喺屋企啦，我攞去抌咗佢。抌咗佢咁快？阿企員啊！我揾到支靈柱啦，個曼陀羅咧？萬鬼萬馬咩？揾埋個情都唔見啦。咁個情咧？你老豆掉咗咯。嚇，100幾萬個喎，嘥唔嘥啲啊？我都係咁諗。魔鬼魔馬咩？我試過佢啦，個魔唔喺佢身上。究竟咩事啫？咩事啊？咁隻魔咧？會唔會？唔會啩？係。阿水，見唔見老豆啊？見，我翻去院啦。你喺度等我哋啊！我見佢攞住個情落咗去下低。前面有間屋啊！哦，嗰間屋我死鬼阿爺噶，而家冇人住噶啦，要嚟擺雜物噶。過去睇下。我驚啊，好恐怖啊！驚咩啫？我細細個喺度住到大噶啦，行啦。哎呀，好黑啊！驚咩？行啦！你哋嚟做咩？落嚟揾你啦，老豆。係啊 ，uncle 啊，呢度咁黑掹掹，你喺度做咩啊？喂，老豆啊，個情咧？唉，嗰件乜嘢都唔利是嘅，我抌埋呢個。喂，入邊污糟邋遢，有冇好睇啊？翻出去，翻出去，翻出去啊！啲古怪，試試佢先。誒，企員唔記得恭喜你添。恭喜我咩？隻魔啊走咗啊嘛，你個女啊好翻，即係一天都光晒啦。恭喜到啦！唔係喎，如果試到佢真係，我咪捉蟲。喂，恭喜完啦！唔多恭喜啊，放手啦！你仲想知啲咩？係咪都唔想知，淨係想走？本來我想騎大穿身，對你哋百利而無一害，點知你哋處處為難我，算你哋唔好彩。嚇！老豆，救命啊！佢唔係你老豆嚟㗎！邊有？點算啊？我救我！救命啊！佢啦，唔係你老豆嚟㗎！鬥牛你見得多，鬥魔你未見過。叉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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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震咗曼陀羅，令到你暈陀陀。叉叉叉叉，又嚟過，我哋又嚟過。
我哋又嚟過，我哋又嚟過。吓！哎呀，點解喂着咗㗎？死啦！點算啊？快啲揾支香去西邊拜九山仔請師傅啦！西邊啊！去！點咗啲香佢？哎呀，而家咪點緊咯，點緊咯！快啲啦！燒到啦！喂，西邊喺邊邊啊？邊邊西邊啊？喂！哎呀，窗口嗰邊咪西邊咯！哦，肥佬！喂，唔好嗌肥佬啊！唔係嗌肥佬啊！唔嗌肥佬嗌咩啊？梗係唔嗌肥佬啦，嗌張11啊！張11啦！喂，快啲啦，燒剩條底褲咁細啦！哇！嚴肅，仲唔快啲現形，免傷人命！喂，點會咁㗎？梗係啦，師傅係元神跟聲到㗎嘛，佢仲大聲過你。張11，你處處同我作對，上次已經殺唔到你，今日你冇咁好彩啦！條女害死我啦！點解啊？陰陽不調，男女有別，我啲功力使唔出啦！咁而家點啊？攔住我！大師，接住啊！殺我啦！殺我都要殺祁大川。祁家父子同你無仇無怨，你點解要害人？我冇害佢哋，係你哋害佢哋啫。如果你哋唔多管閒事，我哋就相安無事。我只不過係借佢哋肉體嚟修煉我嘅真身啫。你明唔明佢喺度做咩？講嘢啩？哇，咁難都俾你估到。嚴肅，我睇你都係冥頑不靈噶啦，咁我收拾你！大師可感疲倦，徒弟隨時候命。哎呀，翻後邊先。肥佬，起身食藥啦！喂，起身食藥啦！醫生，醫生！幾時發覺佢斷咗氣嘅？我入嚟叫佢食藥，就見到佢咁樣啦。無端端又會死咗嘅，安排到佢解剖。呢次真係要你頂住啊！我得把口啫喎。咁你講掂佢啦。你唔見我成身震咩？你都驚啊？凍啊！我俾人拖入書房啊，再唔走俾人劏噶啦。快啲啦！咁咪講唔掂點啊？我唔掂就仆街噶啦。咩事啊？師傅，徒兒在此，請上。哇！雪花蓋頂，關公地，毒蛇出洞，飛龍在天，堅龍在田，亢龍18劍，射雕英雄傳啊，天龍八部，小李飛刀啊，神雕俠侶啊，龍虎門啊，中華英雄。唔係呢啲，唔通佢真係上咗身？係啩？哦。玉女劍法十分勇猛，我被佢刺傷。喂，你點啊？咁大力踢我！喂！救我啊！大佬唔關我事啊！喂！天佑！
係呢個啦。作死咩？肉騰騰啊！騰啊！走啊！咁抵死！小姐，我件衫呢？天佑，你喺邊啊？天佑，天佑啊！天佑，天佑！你嚇死我啊！我佢俾你嚇死我！我以為你哋係魔啊！快啲走啦！喂，趁佢唔喺度，攞翻支靈珠先。喂，你咁都當跳到啊？唔係嘛？你條橋啊嘛？嚟！哇！睇住我啊！咁鬼重！喂，驚佢唔夠力喎！哇！快啲啦！快啲啊！好實啊！喂，快手啲啊！頂唔順啦！頂唔順啦！喂，就得㗎啦！佢頂唔順喎，咁你出去引啦佢，我出去接住佢。我啊，快啲！落嚟，我接你啊！快啲放手啊！落！曼陀羅喺度，拍曼陀羅，拍俾佢。喂，接住啊喂！拍俾我啊！係啊，仲唔照死你？照死你！照死你啦！照死你！你調轉咗啦！哎呀！喂，唔好啊喂！擋住個魔像，唔好俾佢元神合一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大鑊噶啦。
嚟跟住個曼陀羅嗰隻魔就可以消滅㗎啦！喂，靈柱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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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跌咗啊！靈柱啊，仲揾佢玩！揾到啦！揾到啦！揾到啦！大師喺呢度啊！跟落去，跟落去！殺啦！殺我等於殺你老豆！快啲啦！跟落去，跟落去！快啲啦！佢啦！快啲！大師真係要啦！殺你老豆死啊殺！快啲跟落去！佢啦！你殺佢啦！佢唔係你老豆嚟㗎！快啲啦！快啲！天啊！跟佢啊！唔係你老豆嚟㗎！老豆啱仗啫！懟佢啦！大師，隻魔係咪俾我哋消滅咗？唔好咁傷心啦，天佑，而家隻魔都已經冇咗啦。我連老豆都冇埋，大師，大師，我係咪連我老豆都殺埋啊？啊，係咪啊？小兄弟，唔好咁傷心，呢啲可能係天意。大師，隻魔冇咗啦，係你老豆嚟㗎。老豆？睇下佢，你老豆冇事啊！老豆，老豆，點解會喺度㗎？哦，你頭先喺上面摘荔枝啊？荔枝？荔枝咧？係啊。嚟，企完真係冇事。冇事。嘿，冇晒事啦。誒，企完嚇，呢次平安無事，真係恭喜晒啊！哇！喂，大佬啊，好啦，你咁大力痛㗎？哎呀，識得痛真係唔係魔啦！哦，我篤死你啦！你做乜篤我啊？篤你睇你識唔識痛咯？你識痛就唔係屌咯。咩啊？篤死你！爹哋，風月軒嗰個李伯尋晚送咗個情嚟，佢叫我交俾你喎。嗱，哇，又係啲咁嘅情啊！送俾你啊，大師。唔好佢啦，呢啲咁嘅嘢送都唔好要啊！